美，華麗照鏡內，懸念暗內藏，超人的愛，深處鏡內，在一生故事漫長，迷失真心失方向，徒然知怎再漂亮，懷內暗抑揚，或許鏡花照白羊，終不再認識真相，唯有讓愛去照亮我倆，如星光般照亮雲扯啊你！你好學唔學？你好學你放鬆！我應承你冇下次啊！冇你咁嘅老婆啊！你走啊你！走啊！喂，老公，你走啊你！半哥，你喺做咩啊？大伯你嚟得啱啊！阿田要趕我走啊！你收聲啊你！大哥，呢隻咪衰嘢，正經嘢就唔做，走去學人哋放鬆，累人累物，敗壞家聲。你話呢種嘅人啊，點可以留喺足家？你唔好阻住我啊你！老公，走啊你！你走啊你！阿田，入啦！你唔好再拉住我啦！發生咩事？我唔想見到你，你走啊你啦！唔好拉住我！我唔想再見到你。你拉啊你！你拉唔拉你？你拉啊！天嫂，二嬸，你有冇事啊？你咁大個人，下下都要一手一腳，呢個係你個老婆嚟㗎。就算佢幾唔啱幾唔着，你都唔應該打佢㗎嘛。大哥啊，佢呢種咁嘅人啊，如果唔教訓下佢，佢唔會知錯㗎。要罰啊！我已經罰咗，鬧都鬧埋。你要二嫂點啊？你係咪想搞到呢頭家散埋為止啊？大哥啊，佢做埋啲咁嘅衰嘢，如果呢件事傳咗出去，就算頭家唔散啊，我哋足家上上下下都冇面見人啦。我保證唔會傳出去，明白？足家上上下唔准將呢件事傳出去，就當冇發生過呢件事，知道嘛？知道啦，爹。你聽到未？知道啦，爹。咁得嘅話，你聽住啊！而家睇住大哥嘅份上，個職本俾你留喺度，你醒醒定定啊！如果再有下次咧，我即刻休咗你啊！知啦。二嬸都冇事咯，家和萬事興啊嘛。好啦，冇事啦，大家翻出去啦。早唞二叔，早唞二嬸。早啲唞啦，二嬸。大哥，早唞啦。嗯。點啊？係咪打得好大力啊？你話咧？哦，打到成個派度啊！彈大力。咁驚勢力一隻咧，佢哋唔信啊嘛。頭先就全靠呢一巴咧，阿大哥先肯開口叫阿明慧唔好將呢件事講出去咋。總之咧，我受晒佢咯。陰公啦，紅晒啊！唔係啦，我攞條熱毛巾同你敷下嚇。哎呀，一巴掌有乜緊要啊？最緊要大伯唔好怪我啫。你放心啦，我好清楚大哥份人嘅，只要你肯誠心悔改，唔再行差踏錯咧，佢就冇嘢噶啦。況且頭先我咁樣鬧你法啊，佢仲邊處嬲得你落啫？唉，如果你唔係庶出嘅話咧，一早分咗老爺份身家，就唔使搞到而家咁啦，仲要做埋啲咁嘅嘢。老婆啊，你要記住，我哋仲有個友邦喺度，足家家產遲早係我哋嘅。而家受啲委屈唔緊要啦，嚇！唉，連當家都冇得做啦，以後啲日子啊，大把委屈我受啊！呢一抽咧就地下嘅房鎖匙，而呢一抽咧就2樓嘅房鎖匙。邊間房係邊一條，上面寫得好清楚㗎啦。誒，擺掃寶條櫃桶鎖匙啦。啊，我諗住俾晒啲房啊、大門鎖匙你先啫。呢度咧係3個月嘅數，
上邊寫得好清楚㗎啦。其餘嗰啲咧喺櫃嗰度。呢一抽咧就係櫃桶鎖匙，一打開就見㗎啦。唔該晒喎。一手交一手，以後祝家上上下下事無巨細嘅，就勞煩明慧你去打理嘞噃。二嬸不嬲都打理頭家，頭頭是道，井井有條。我而家接手嚟做，應該唔係問題啩？阿姨啊，啱數咯嗬？啊，啱啦，齊晒啦，嗱。咁我攞翻上去先嚇。唉，無功一身輕，嚟去打牌啦。唉，我要幫手煲豬腳薑，唔得閒啊。上2個月先入咗5斤燕窩，今個月又入。哇！蠔豉發菜又入得10斤，你做自身都有咁多啊？個二嬸啊，連放數都夠膽死啊！仲有咩古惑招唔敢出啦，都係睇緊啲數好啲。人哋做放數嘅都有人肯借先得，冇人肯借都做唔成啦。你啊，唔好再講咁多啦。你唔記得咗阿爹講過，唔好將件事傳出去嘅咩？似啦，係咁以呻兩句啫。點啊？同數計唔掂啊？我唔係計得掂，得㗎啦。嚟啦，我幫你計啦。唔使啦，唔使。嚟啦！一陣間咧，啲數計錯晒，又俾阿爹話你㗎啦。三小姐，三小姐，張老闆今日咁早啊？係啊。啊，呢度少少意思，唔成敬意。呢包係南洋嘅上等官宴，係張某專程送嚟祝賀三小姐你名聲當家嘅，希望三小姐笑納咧。乜咁客氣啊？應該嘅，你哋祝家係我哋興隆號嘅熟客啊嘛。另外，我哋興隆號入咗批1級嘅上等乾瑤柱同冬菇，所以張某專程攞咗啲嚟送俾你，等你試下啊嘛。如果三小姐食過啱嘅，我哋咪照翻之前祝二奶奶嘅規矩，4斤計5斤數咯。咩4斤5斤啊？咁嘅，我哋同祝二奶奶做開嘅，例如燕窩咁，我哋寫嘅單咧就你哋買5斤，實收咧就4斤，其餘嗰斤咧就係屬於祝二奶奶嘅回傭嚟嘅。三小姐，你嫌少，我哋可以慢慢再商量嘅。二嬸啊，呢石蘭茶唔知啱唔啱你口味咧？做乜咁好啊？請阿二嬸嚟呢度飲茶，係咪有啲數計唔掂，要請教下我啦？二嬸你真係心水清嘅啫，我剛啱就真係有條數睇極都睇唔明，唔知二嬸你可唔可以幫到我咧？嗱，就今個月啦，喺帳簿裏面寫話喺興隆號等咗5斤燕窩，但我入儲物房度稱過，連4斤都冇啊！嘿，屋企女人多，係食得快啲㗎啦。唉，咁啊奇啦！我問個寬姐嚟，佢話通常咧1個星期咧燉4次燕窩嘅，我就當佢每次燉2兩，1個星期先食得個半斤，而家先第2個禮拜啫嘛，咁快剩翻咁少，冇理由咁冇譜啩？就算小蓮私底下幫你燉，冇話過俾寬姐知，二嬸你都冇理由食得咁多㗎。梗係你稱錯啦，冇理由食咁多嘅。啊，仲有啲冬菇、蠔豉、海味咁，全部都唔啱數嘅，下下稱錯，我冇理由咁離譜啩。不過斷估都唔會二嬸呢一個人食得晒嘅嗬。梗係唔會啦，我邊有咁大食咧？啲數啊真係計唔清啊！不過有條數咧，我諗二嬸你係最清楚嘅。咪在上2個月啫嘛，阿爹咪叫二嬸你幫佢打隻金額俾羅老闆，學佢嫁女嘅。帳簿上面寫咧就1兩6錢，但咁啱我琴日經開金鋪同個老闆傾開偈，佢話你打咗1兩2錢，咁唔知個4錢又去咗邊度咧？哦，原本係打1兩6錢嘅，咁我見打嗰啲花出嚟咧好鬼累贅，咁啊自己揸主意打1兩2錢咯。至於剩翻嗰4錢嘅，咁我就寫咗落條大數度。嘿，我見咁零丁啊，費事寫落去啫嘛。
今個月又埋咗數咯。費事寫落簿啊，淨落入自己袋啊！你咁講咩意思啊？即係話我中飽私囊啦。筆數去咗邊，大家心知肚明啦。你係我二嬸，我點樣都俾翻面你嘅。不過我都希望你會識做，盡快填翻筆數佢咁啦。唉，你知啦，我新接手做當家嘅，阿爹就擔心我會做唔嚟，密啲睇一盤數噶嘛。萬一俾佢睇睇下，發現咗條數，問起我上嚟，我啊真係唔知點答啦。啊，都差唔多時間咯喎，等我睇下爹得唔得閒同我食晏先。二嬸啊，你中意嘅話就坐多陣啦嚇，我埋單先嚇。唔該埋單啦，等我嚟啊。唔使啦，話咗係我請二嬸飲茶噶嘛，呢杯茶我仲請得起，屋企條數睇怕都要二嬸你自己搞翻掂啦。小蓮，小蓮啊！啊！啲人死晒去邊啫？想話飲杯茶都好似喊驚咁嗌。歡姐，歡姐，你靜啲啊！蘇蝦啱啱瞓咗咋？你係咩人啊？恕我，我係三小姐新請翻嚟嘅奶媽，人人都叫我做何媽㗎。何媽，你沖杯碧螺春出嚟俾我。記住啊，沖第二對水，茶葉唔好沉噃。對唔住啊，三小姐吩咐過，我淨係負責照顧蘇蝦，其他嘅功夫係唔使我做㗎。你而家呢啲咩説話？請你翻嚟就係下人啦，下人就咩都要做。你信唔信我炒咗你啊嗱？何媽，少奶咩事啊？你出嚟啱啦，好好管教你嘅下人啦，叫佢斟杯茶啫，都咁多聲氣。唔好意思啊，二嬸，佢係新請翻嚟，唔知咁多規矩。你又好知規矩咩？不過咁又係，自己都理唔掂啦，點理到下人啫？表嬸啊，如果你真係想飲茶，打要揾阿小蓮或者小谷。阿奶媽就係翻嚟負責睇蘇蝦，冇必要服侍你嘅。二芳啊，咁呢個係規矩啊嘛，最冇理由叫車夫去煮飯咁解啫。我記得我做當家嗰陣，叫花王去倒夜香都係咁樣倒啦，邊有咁多聲氣嘅啫？咁如果表嬸你真係唔滿意嘅話，不如同姨丈講，等姨丈嚟評理啦。奶媽，翻去睇住蘇蝦。哦，得啦，而家咁多張嘴嚟啄住我邊係夠你哋講啫？費事嘥口水啊，口乾。二芳啊，其實你唔使同佢嘈㗎。咁有道理怕咩講啊？你都係啊，如果覺得自己啱，你都可以講㗎。唔好成日好似個濕水麵粉咁，淋謝謝有人猜先得㗎。其實有陣時有啲嘢過得到咪算咯。你而家係捉街大家嫂嚟㗎，點可以咁求其㗎？就好似打扮咁，你啊應該要打扮下添啊！打扮好嘥時間㗎。自從我有咗美婷之後，我一心就只係顧住要照顧阿蘇蝦，同佢換尿布仲多過自己換衫嘅，仲邊有時間打扮喎？咁而家請咗奶媽，你有時間啦啩？但係唔好但係啦，一於咁啊！我聽日翻鏡花堂落啲胭脂水粉俾你，同佢襯下衫，玩下手你靚過寶燕姐。阿姨想揾你做生招牌都唔定啊！嘿，仲捉你唔到？哦，你竟然夠膽公然咁喺鋪頭偷嘢？咪玩啦！我攞翻去俾大表嫂㗎。哦，咁仲衰，你竟然公然咁逼大嫂用呢啲賊裝？呢啲眼影咧係貨版嚟嘅，啲唇膏咧係自己人買有優惠，我陣會落翻去記帳㗎。喂，嗱啲色咁鮮豔嘅，大嫂不嬲化啲淡妝嘅喎，你知佢啱㗎啦。我就係想化得鮮豔啲，咁先似鏡花堂嘅大家嫂㗎嘛。不過咁啊係，即係你今日年紀咧都化到鬼五馬六啦，咁啊大嫂大你少少咗，咁扮下都應該嘅。你講邊個鬼五馬六啊？講笑咯，二放表妹，二放啊嘛，為人好大方啊嘛，唔係講下笑唔得係嘛啊，表妹。冇咁得閒啊，我要趕住攞翻去。喂，我嗰邊咧隻眼影膏咧，啲色幾鮮嘅喎，不如攞埋去啊。好啊。誒咁唔撐再攞埋啲花露水啦。多謝喎。誒咁唔撐再，我幫你攞埋去啊。咪住，你估我唔知你弄嘢啊？你又想乘機輸出去啫嘛？啊，表妹，搽咗我哋鏡花堂嘅眼影膏之後咧，你雙眼果然麗咗好多啊！你唔使炒話題㗎，做咩？崔健嗰隻耳環啊？咩耳環啊？上次你幫佢整翻隻耳環嗰個咧？咪我哋朋友嚟嘅咋，你千祈唔好亂諗啊！朋友，你會咁緊張幫佢整翻嗰隻耳環？任佢整下我啲嘢，你會咁緊張？
咁點同啫？你係表妹啊嘛。如果你係朋友嘅話，我晨早唔睬你啦。哦，講笑講笑。點啊？你有食神啊！我啱啱咧食晏食剩咗半條豉汁蒸鯇魚喎，魚尾嚟㗎。我知你中意撚骨啊嘛，特登打包翻嚟孝敬你嘅。你而家當我貓啊？啱食完嘢好飽啊，食唔落住啊！你唔要啊？俾我啊，我啱啊。喂，我冇話唔要喎。見你哋咁可憐，今日等我餵你哋啦。嗱，鎮定啲啊！唔係冇人餵，係遲咗啲啫。以為你唔嚟添。啊，睇嚟啲貓仔開始感覺到你有善心，冇再搲你咯噃。咦？黑面神呢？咩黑面神？塊面黑黑地，大住肚嗰隻啊！死啦！喺邊度咧？黑面神，黑面神，喵！黑面神，黑面神喺度，揾到啦！原來黑面神匿埋喺度生仔啊！係咩？睇過？睇下，誒，你做咩啫？我怕血㗎。唔使怕喎，睇下佢哋幾可愛，係咪啊？金山嗰邊嘅代理商開到6-4分賬，我覺得食水太深，好難合作。等我今晚諗下有咩對策。伯父啊，我哋今日開咗成日會，你都攰㗎啦，你早啲休息，對策嘅嘢等我諗。嗯。睇住！哇，差啲踩爛啊！你喺度整咩嘢啊？好彩冇事，嗱貓屋咯。貓屋？係啊，俾貓住嘅屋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呢間貓屋啊，開住5隻貓仔㗎，你睇嚟唔睇？我收工之後先翻嚟做㗎。啊，而家啲手勢都唔錯喎。我呢份手作仔都唔錯㗎。係咯，你咁攰咁嘅？冇，我哋開咗成日會，所以有啲攰。早唞下爹。早唞，伯父。你都早啲唞啦。你都係。伯父啊，我琴晚諗過，既然金山嗰邊嘅代理堅決話要6-4分賬嘅話，咁響嗰邊嘅所有宣傳費用都由佢哋負責。啱啊！呢筆開支起碼佔咗我哋嘅利潤2成嘅。既然佢哋要咁多嘅，梗係有責任負責翻啲開支嘅。大家都好。我仲諗過，今次只係暫時同佢哋簽住3年合約先。萬一3年之後反應都係一般嘅話，我哋要撤出市場都冇咁難。我都係有咁諗過，不過我擔心3年嘅時間，可唔可能俾我哋鏡花堂打入嗰邊嘅市場？其實呢3年同金山嗰邊都只係一個探路形式嘅合作。鏡花堂喺嗰邊始終都係一個新嘅牌子，呢3年就當係探路播種。如果3年之後收成好嘅話，我哋先正式發展都未遲。難得你考慮得咁仔細，我相信呢個方案都行得通嘅。大哥啊，呢個傻仔啊，尋晚成晚冇瞓就係諗呢一單嘢。今朝我見到佢咧面青青咁，嚇我一跳，以為佢病咗添啊！早晨阿爹，早晨二叔，早晨友邦。而家喂，有業，好少可見你咁早起身噶喎。阿二少話食唔食早餐啊？啊，唔使啦，唔該。哦。我有啲事趕住出去做啫嘛，你哋慢慢食咯喎。我趕得切翻工㗎。我有業拎住嗰嚿咩嚟㗎？貓屋啊嘛，整咗成晚㗎啦。貓屋？人哋成晚唔瞓都係為咗公事，佢啊成晚唔瞓就係為咗整嚿咁無謂嘢。如果佢學到友邦一般咁生性就好啦。早晨。誒，咁早嘅？咁啱嘅。冇，我諗住翻工之前去探下黑面神啫嘛。呢間咩嚟㗎？呢間貓嚟㗎，我專登整俾黑面神佢哋嘅，因為以後就算翻風落雨，佢哋都唔使驚㗎嘛。我諗咧呢間屋咧就啱你住多啲。你睇你對熊貓眼啦，突晒出嚟啦。
咦，似熊貓，咁都幾好喎。咁我以後咪唔使驚佢哋。仲走？你死貓，仲想走啊嗱？入去！喂，你喺度做咩啊？捉貓啦咩啊？捉嚟做乜嘢啊？傻嘅你，梗係食啦，唔通養咩？你唔好走啊！你行開啊！哎呀，貓你都食，你有冇良心㗎？做咩啊？攞翻嚟啊！我㗎，間屋俾人偷嘢，老婆走埋，你夠膽咩就食貓啊！發神經啊，都唔知你噏乜。呢個嘢咁都有㗎。你有冇事啊？冇事。你隻眼真係腫得好厲害喎，不如去醫院檢查一下。梗係唔得啦，嗰邊啲醫生識晒我阿爹㗎。咁你依家翻去，世伯都見到㗎。所以我咪諗住等個個瞓晒之後先再翻去咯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傻啦，都唔關你事。唔通眼白白睇住啲貓姐俾人攞去食都唔出手咩？咁我仲係人嚟嘅。不過話時話，乜食咗貓即係會衰3年㗎？啲貓仔咁可愛，嗰啲人咁衰食佢落肚，梗係衰3年啦！我嫌講得少添啊！咁你話街口個阿伯又乜又乜，嗰啲全部都係真㗎？你真係信啊？我再嚟嚇佢㗎咋？估唔到你把口咧都幾巴辣㗎喎！一個女仔落嚟香港揾食，唔巴辣啲，好容易俾人恰㗎。係啦，咁你啲屋企人咧？唔知咧，由細到大我都係靠自己㗎。我記得嗰陣鄉下好窮，咁我聽啲鄉里講話香港好容易揾食，於是乎咧我就跟咗個戲班落嚟香港啦。係咩？你識唱戲㗎？識唱有咩用啊？我哋呢啲做梅香嘅，行就行先，企就企兩邊。不過咁啊，嗰時真係好開心㗎！我匿埋喺虎道門後面睇班大老倌喺台度唱戲。咁點解你走咗去賣胭脂水粉嘅？嚟咗香港冇耐，個戲班就散咗。嗰時我又唔夠水腳翻鄉下喎，所以咪去賣胭脂水粉咯。我都算好彩啊，揾到2餐飯食，起碼唔使翻鄉下捱餓啊！你都幾樂天㗎喎！唔係咁可以點啊？唔通成日都喺度怨天尤人咩？哇媽，乜你咁大手筆買咁多啊？唔係買得多，係買佢怕。嗰個咁嘅蘇蝦，晚晚喊到拆天咁，搞到我冇得瞓。以前咧就以為阿雲常唔識湊啫，嗱請埋個奶媽翻嚟啊都係咁。嗰個蘇蝦仔都唔知係咪生蟲。有冇咁誇張啊？總言之咧，乜都買晒翻嚟啊，冇錯㗎啦。嗱，一嚟咧就搞掂個蘇蝦仔，我有得瞓；二嚟咧，而家阿明慧做咗當家，我睇得出啊，佢好緊張大表哥個女㗎。咁如果俾佢知道我哋都着緊啦，咁咪冇乜錯啦。咁即係話媽你一為神功，二為弟子啦，你真係用心良苦嘅啫。二芳、阿姨、表姐，今日未瞓啊？係啊，明慧。哇，買咁多嬰兒產品嘅？哦，我專登買俾美婷㗎。阿姨你真係有心。咁我都想個外甥孫女健健康康、肥肥白白㗎嘛。我都好有阿姨你心㗎。今日喺百貨公司專登揀一樣嘢俾你，睇下中唔中意？哦，我都知美婷晚晚咁喊到你冇覺好瞓㗎啦，所以專登咧買咗20盒俾你。哦，唉唔嘈，邊度嘈啫？至緊要阿姨你咧唔好因為咁而怪個蘇蝦得啦。點會啊？蘇蝦仔啊個個都喊㗎啦！呢嗱，阿芳細個都係咁㗎，喊到拆天㗎，嘿我都慣晒㗎啦。蘇蝦仔啊要喊多啲至好㗎，嗰個肺先夠大啊嘛！哎呀，多謝晒喎！哇，做咩啊你？嚇死啦！半夜3更再成鬼咁出嚟。我出嚟斟水飲啫嘛。你塊面做咩啊？瘀晒嘅。你唔好咁大聲啦！我今日去廚房度煮隻雞蛋，幫我碌佢咯。唔怪之得姨丈話成日冇翻工啦，原來出嚟同人打交殺氣。你咪想我聽日翻唔到工啊？
我唔會咁黑心。唔係嘅話就唔好阻住我，我喺廚房煮雞蛋。如果咪聽日殺唔到魚嘅話，我真係翻唔到工㗎。喂，你唔係同阿爹打小報告係嘛？我可唔可以咁八婆啊？未識頭腦，你識煲水咩？我同你10隻雞蛋俾你敷咋。唔該表妹，所以我幾時都話嘅，我表妹咧係全天下最好嘅表妹嚟㗎。我係唔想聽日又唔翻工激親姨丈咋。係啦。哎呀，使咩你落嚟派啊？叫我哋上去揾你咪得咯。唉，冇相干啦。咁啱我喺房度預備好啲月錢，見到你哋咪順便俾埋你哋咯。係啊，大嫂，呢份你嘅。多謝。啊，仲有呢個係美婷，美婷都有份。梗係啦，佢係祝家嘅一份子，當然有份啦。咁你咪收咗佢咯，當係幫阿美婷儲起佢嘛。係咯。咁多謝晒。唔使。誒，二嬸翻啊？啊，呢份你嘅。啊，唔該晒嚇。阿二嫂話你跌咗嘢啊！啊，阿二嫂呢個月嘅帳局咧，睇怕你都唔會去噶啦，嗬？唔咯，你知你哋噶啦，一打就16圈啊，都唔離台嘅。近排我啲腰骨又唔係幾好，我唔同得你坐咁耐㗎。咁啊係啊，身體緊要嘛，咁咪等下個月條腰鬆動啲先再打咯。好啊，我都係翻去睇下美婷瞓醒未。哦，我陪你啊，我煲咗啲雪蛤膏你食啊，我入廚房睇下得未？我都入下廚房睇下佢啲湯燉好未先。明慧啊，我知你喺我個月錢裏邊扣咗筆數啊嘛，係幫你填翻筆數，係都唔使一次過扣到咁盡，一個仙都唔留翻俾我係咪啊？筆數大可以攤長嚟還嘅啫。哼，家下屋企啲使費係咪咁緊先？筆數係咪影響咁大啊？係咁緊嘅，頭先派月錢嘅時候就唔好咁手鬆啦，連飯都未識吞嘅都派埋一份。二嬸，我咁做都為咗你好啫。你早啲填翻筆數佢，阿爹問起嘅機會咪少啲咯，咁咪幾好。況且你食嘅住嘅全部都係祝家嘅，乜你仲有機會使錢咩？嗰1分幾毫唔會咁影響你啩？咁我都要出街見人，行街打牌嘅，唔通日日喺屋企漚菇啊？我咁做都為咗二嬸你好啫，免得你得閒又喺出邊識埋婚衣嗰啲咁嘅人啦。況且頭先你唔係話你條腰骨唔好嘅咩？咁你咪乖乖地坐屋企休息下咯。阿媽，哎呀，你呢1兩日去咗邊啊？都唔講低聲嘅。係我同啲朋友過澳門玩咗幾日啫嘛，送俾你嘅。哎呀，好靚喎對繡花鞋！你又知阿媽中意繡花鞋嘅？我聽人哋講啊，澳門繡花鞋就最出名㗎啦。咁我見贏咗錢，咪買對俾你咯。喂，好啱腳型噃，啊合晒我心水。如果你真係咁中意嘅話咧，我下次去澳門就再買多對俾你。喂，你去時去啊，你唔好沉迷賭博啊！你阿爹咧，我知啦，媽，阿爹就係因為輸咗錢，所以先走佬㗎嘛。你放心啦，去澳門咧就唔一定要賭錢嘅。嗱，好似我咁啊，買嘢俾阿媽，又或者買啲奄仔蟹翻嚟大圍食都得嘅啫。乜突然間咁闊綽啊？大家開心啫。況且我哋咧就唔係淨係識食人哋嘅。叻仔！表妹啊，我知咧今晚有好嘢食。咩嚟㗎？陣間你咪知咯。誒，陣間咧食咗啲蟹先上埋其他餸佢啦，費事凍晒啊嘛。哇！啲蟹好肥喎，一定好多肉啦。知係食啱啦。我講嗰啲好嘢咧，咪就係呢啲奄仔蟹咯。哦。咦，表妹你做乜唔坐過嚟啊？陣間你咪知咯。袁律師今晚會喺度食飯。哦，袁律師啊，請坐。請坐，各位，姐。坐，永華。好。大家起飯啊！食飯。袁律師啊，麻煩咗啲剩嘢，記得食多啲喎。得㗎啦，我唔會客氣嘅。阿姐夫啊，趁熱食啲蟹啊，呢啲奄仔蟹嚟嘅。阿正咧專門喺澳門買翻嚟，好鮮甜嘅。哦，好啊。
係啊，明慧，啲奄仔係澳門特產嚟㗎，你要食多啲啊！表妹啊，你都試下。誒唔使啦，明敏對蝦敏感唔食得㗎。係咩？我只係中意食蝦。唔該。咦，蝦同蟹都係海鮮啫嘛，有咩分別啊？你唔知㗎啦，我由細到大咧食親蟹都成身出晒紅疹嘅，但食蝦啊、蜆啊嗰啲就冇事㗎喎。所以每一次食蟹咧都冇明敏份㗎，佢啊真係好蝕底啊！我都係嗰次同阿明敏去西門食飯先知嘅啫。嗰次我慘啦，一個人啊食晒成斤蟹啊！哇！去西營盤食飯都唔叫埋我哋啊！哎呀，後生仔女去街跟埋去咁唔通氣嘅咩？係。其實嗰日我都係咁啱得閒，諗住揸架車同阿明敏去遊車河啫嘛。係咧，你嗰時英倫讀書有冇開車四圍去玩啊？冇啊，喺外國就係掛住讀書，都冇周圍去玩。你估人哋咁容易做到律師咩？咁啊係。做咩唔一齊出去食西瓜啊？人哋袁律師講嗰啲話題都唔啱我嘅，無謂出去做陪襯啦。淨係費事見到眼冤啊！唔知你講乜？你啊，我由細睇到你大㗎。你每次食西瓜咧，就揀到一粒核都冇生食嘅，邊好似而家咁望都望就發入口啊！仲話冇嘢。陳阿媽唔喺度，我問你啊，係咪中意咗表妹啊？嗱，仲唔講㗎？逐死你啊！仲有冇講喎？自己咩新鮮蘿蔔皮啊？連人哋中意食蝦定食蟹都唔知嘅，有咩好講啊？咁你就要自暴自棄匿房啦？咁唔係點啊？人哋就話可以揸架車出去遊車河啫，我咧車牌都冇啦。咁你咪要發奮咯！正所謂越強越強，你咪算好彩咯！遇着袁律師啲咁強嘅對手，連你都話佢強啦，咁啊更加冇得爭啦。咁咪要爭死一個噶嘛？香港地咁多好女仔，只要佢而家開始發奮，人哋冇嘅佢就要有，人哋有嘅佢就要更加比人好。到時有成就揾到錢嘅話，點會冇女仔中意你？係喎，只要我可以揾到好多錢嘅話，我請個司機載佢去遊車河都仲得啦。你識咁諗就好啦，家姐啊等住坐你架車嘅。二叔，明慧，一姐喺咪房啊？哦，佢喺書房啫嘛。二叔啊，個盒未停㗎？係啊，呢條臍帶未停嘅，頭先拎去祠堂度拜祖先啫嘛。祝家個個子孫啊，一出世留起㗎啦，留翻第日百年歸老嗰陣，一起等落棺材啊嘛。入嚟啊！阿爹，大哥，你嚟得啱。啲數我睇完，工廠嗰邊機器維修嗰筆數咧，我諗可以話就找咗佢。免得第二日我哋叫佢哋檢查嘅時候咧，功夫做得唔錯。知㗎啦，啊大哥，未停條臍帶喺祠堂祈一幅㗎啦。伯父啊，夠鐘起行㗎啦，嚟啦，得啦。阿爹啊，哦，啲數簿揸喺台面，我睇佢俾翻你嘅嚇。得，好啦。係咧，二叔啊，係。點解頭先個夾萬裡面我見唔到放我臍帶個錦盒嘅？大哥嗰個就話攞咗去陪葬啫。係咩？你嗰個唔喺裏邊嘅？冇喎。唉，你係外嫁女跟老公姓㗎嘛，咁你嗰條臍帶啊，梗係俾咗阿昌同你收起佢啫。老婆啊，二叔你都喺度。昌，唔阻你哋啦，我出翻先。好。唉，柳帳簿。我哋結婚嗰陣咧，阿爹俾咗我條臍帶，你點解我冇見過㗎？臍帶幾時啊？我哋結婚嗰陣啊。冇喎，外父淨係俾咗你嘅時辰八字我，冇臍帶啊。冇咩？冇。你話當年大伯係咪唔記得同阿明慧留低啊？唔會啦，留臍帶呢個習俗係祝家世代相傳嘅。
我係樹叔都有一流，更何況我明慧係佢個女。咁大伯不嬲都唔中意呢個女㗎啦。唔中意極啊，都要有個緣由先得㗎。又話唔定阿明慧出世嘅時候咧腳頭唔好，咧大伯有一次咪話佢錢銀有問題嘅，係咪就係嗰次啊？你都知係大伯信邪㗎啦，可能就係因為咁咯。唔係嗰個時期，不過咧，你講緊嗰陣時咧，我就醒起嗰年咧，我落嚟香港投靠大哥，阿明慧先得嗰個零月大。啊，嗰個時期，阿大哥同大嫂唔知做咩，好似貼錯門神咁，成日面阻阻。會唔會係大伯唔中意阿大嫂生個女啊？係嗰陣啊，有成同有業都出咗世，生完2個仔再生個女，照道理啊應該當個掌上明珠咁先啱啊嘛。咁又係喎，老婆啱啱生完，老公梗係呵護備至頂㗎啦。啊，冇理由面阻阻㗎，或者大伯唔中意阿大嫂啦。梗係唔係啦？大哥當年啊係照住佢自己意思娶大嫂嘅。我記得大嫂咧仲幾省鏡，人緣又好喎。聽講啊，好多公子哥兒追佢添啊。會唔會阿大嫂太招嘢得滯，喺出邊搞三搞四啊？搞咗明慧個肚翻嚟？唉，你噏得你就噏啦。哎呀，冇嘢係冇可能㗎嘛！嗱，佢生咗阿明慧，跟住又抱翻嚟，大伯啊驚家醜外傳，咪逼住要佢哋喺滿園住咯。話時話啦，佢哋喺外頭生嘅，有乜理由同佢留臍帶啫？喂，照你咁樣講，即係話阿明慧唔係大哥親生㗎9成9咯。哎呀，最衰就冇證冇據啦。你話如果阿明慧知道呢件事咧，呢場戲就好睇啦。你想睇大龍鳳啫？原本諗住行下百貨公司，點知咩都買唔到，反而買晒俾大表嫂。難得佢開始想打扮下，行開街見到啱咪買俾佢咯。你夠膽講多次啊？咁似阿媽把聲嘅。人哋係咁講啊嘛！你夠膽講多次啊嗱？我都係聽人講啫，使唔使咁勞氣啊？如果你家姐啊俾人話喺出邊勾佬啊，你勞唔勞氣啊？空穴來風未必冇因。啊！你仲講你媽？唔好啊！啲人啊食飽飯冇嘢做啊，係咁喺度亂咁傳喎，傳話咩我家姐你阿媽背夫偷漢啊，又話你唔係我姐夫親生㗎喎。啲咁難聽嘅説話都講得出嚟嘅，你叫我點樣唔勞氣啦？媽，把口生人哋度，有乜鬼好勞氣啫？飲翻啖茶順翻下。係羅阿姨，我哋祝家係大家族，樹大招風。況且我又啱做咗當家添，難免招人話病多閒言閒語噶嘛。你個個都嬲得幾多個啊？我知，不過講到咁好離譜啊嘛！我家姐啊，咩不守婦道啫？佢係大家閨秀嚟㗎，佢對姐夫啊，正係房廊樹一條心啊！謠言止於智者啊！阿媽係咩人，我哋一家人知咪得咯？咪係，我就相信姨媽㗎。如果唔係，姨丈點會對我哋咁好喎？咁啊係啊！每逢家姐生忌死忌咧，姐夫都好着緊㗎。我知姐夫咧仲好掛住我家姐嘅。咁咪係咯，謠言呢啲嘢啊，傳兩傳，傳厭咗就不了了之㗎啦。你何必啊為啲咁嘅小人而勞氣喎？唔係啊，食多多燕窩補唔翻啊！唉，得啦得啦，我鬧完嗰個八婆咧，我條氣順翻晒啊！珊小姐，小哥，做咩仲企喺度啊？唔攞支針入去等？你翻得嚟啱啦！哈，我哋幾時買支咁名貴嘅人參咧？嚇！屋企盤數你一接手啊，就洗腳唔抹腳。遲早呢頭家咧俾你敗晒㗎。支參我係用私己錢買嘅，唔關公數事。而家俾我拆穿咗嘅咁講啦，咁名貴嘅人參唔係豬參啊，咁貴你買得起咩？仲有啊，你老公之前欠人咁多債，你仲唔攞啲私己錢去幫佢還咩？你係咁唔放心條數嘅，但係可以攞本數簿嚟查下。至於我有冇錢，根本就唔關你事。小谷，攞去等。係。咁又係啊！我做當家嘅時候，你都成日叫啲客人燉啲珍珠砵過你老公食㗎啦。家陣而家自己做當家，仲唔有恃無恐，
買人參俾你老公食啊？芝心係我買俾阿爹食㗎，買俾大伯食？出邊而家傳緊啊，你唔係佢親生㗎，你有咁孝心咩？你講乜嘢啊？咩唔係親生啊？你即係話我家姐啫。哎呀，我唔係生安白做㗎，出邊個個都係咁樣講嘅，傳到開晒巷㗎啦。表嬸啊，生安白做係小事啊，但係串通海味鋪嘅老闆報假帳收回佣，睇怕大事啦啩？嚇，佢收回佣啊？做咩啊？你哋而家好巴閉啦咩？個個夾埋嚟話我一個啊？我有話錯你咩？你自己做過乜嘢？你自己心知肚明。你係唔憤氣嘅話，但可攞本數簿攤出嚟俾大家睇下，睇下邊個買4斤燕窩就當5斤食咗1斤數佢，佢打隻金額就吞咗4錢去啊！夠啦！你哋係咪嫌我出邊唔夠煩，再喺呢度加嘈我逼煩我？哼！明慧，跟我上嚟。我同你講過幾多次，二嫂係你嘅長輩，就算幾唔啱，你都唔應該無無尊長嘅。你仲喺咁多人面前鬧佢？係二嬸佢冇抱後血噴人在先啊！我好心買支參翻嚟，諗住俾阿爹你補身，點知二嬸就借題發揮，話我用公數買嘢益自己老公，咁樣俾佢冤枉，梗係激氣㗎！你係當家嚟嘅，你做事應該有分寸，把嘴生喺人哋嗰度，唔啱聽就行開咯。我有㗎，但係二嬸佢你有就唔會一輪嘴咁樣掃落佢啦。阿爹雖然係老，但不中意老到懵啊。二嫂係當家嘅時候，佢好多嘢見唔到光啊！你以為阿爹唔知咩？但係大家始終係一家人，所謂家醜不外揚，所以我先將當家位轉交俾你，等你管好呢頭家。點知你一當咗家，就輕輕行將二嫂啲嘢養失咗嚟，搞到家嘈屋閉，家務令人。我真係懷疑，當初俾你做當家嘅決定係咪錯咗？你係我爹嚟㗎，點解每一次唔好嘅嘢、錯嘅嘢都賴晒喺我身上？點解每一次發生事情，你都幫住佢哋唔幫我㗎？我係你個女嚟㗎，阿爹唔係最錫親生女嘅咩？點解你要咁對我？係咪你親生㗎？究竟？眉目裏獻媚，人若已伸脷，裝上嬌美，心事不美，迷夢那印象，人事偏無常，追逐真相。